1年半前咧移民，同太太移民嚟到美國。嚟美國之前，我媽咪係一個信基督嘅人，信主嘅人。佢就同我講：主會保佑住你嘅。我當時聽到就覺得 OK 啦，有人保佑都 OK 啦，冇咩特別嘅感覺。因為我媽咪平時都嗌我睇下聖經啊，信下主啦。佢自己覺得非常之好，佢都係基督徒。之後咧，我嚟到美國之後咧，就發生啲好奇怪嘅事情。我每一次住喺個附近咧，2分鐘之內咧都會有一間好大嘅教堂。我每次經過咧，我都覺得好舒服，即係有種好向往想入去睇睇。因為我媽咪成日都提起啊嘛，點解我媽咪會咁覺得咁好咧，咁中意咧？之後咧，3月15號咧，我就 move 咗嚟聖荷西呢邊。我而家住喺呢附近㗎，又係行過嚟，又係2分鐘。之後咧，有一日咧，就係應該係星期日，我就自己好有興趣咁行咗入嚟睇一睇教堂究竟點回事啦。想接觸一下，大家了解一下啦。好好奇咁就行咗入嚟。嗰陣時我就覺得OK 喎，覺得好舒服，即係感覺到好似主真係指引住我，希望我可以回到呢個大家庭啦。之後4月，我其中後邊咧，我都有嚟參加啲主日啦，有參加嗰啲團契啦。但係咧有時工作忙咧，又唔方便嚟啦。謝謝。之後4月4號咧，朝早9點鐘，即係復活節前一日，我帶住個仔仔咧，諗住同佢去做嗰啲手工活動。之後咧我轉左邊，即係揸車轉左，我好肯定對面係冇車嘅，同埋係綠燈嘅，即係反正我好肯定我係安全可以經過嘅。但係咧，我就揸住車轉左嘅時候，轉到差唔多掉正嘅時候，我突然間望到前邊有部好大嘅雪佛蘭嘅 SUV 高速向我開過嚟，哇死硬啦！同埋我部車真係同佢好近，同埋佢速度非常之快，我唔知點解。但係我可以肯定，我轉彎嘅時候係非常之安全，係肯定對面係冇車嘅。呢個時候我唯一諗到嘅就係萬能的主，我承認我係一個罪人，求求你救我同我嘅仔啦，因為非常之危險，部車非常之快，我完全冇時間去，即係話我點快都好，我都避唔開部車嘅，因為我轉過去向住我衝過嚟，而且速度非常之快。我就定定咁望住嗰部 SUV， 突然間前邊一片白色嘅光，我就見到一個比呢個十字架仲大嘅十字架，不停咁散發出白色嘅光芒，成地咧都係鋪滿晒百合花。有個中年嘅男子，着住白色嘅衣袍，同埋咧係棕髮嘅，我好肯定記得有啲鬍鬚嘅。佢就係擘開雙手，赤住腳向我行過嚟。呢個時候我感覺到時間係靜止嘅，同埋周圍非常之安靜，同埋我根本就唔會害怕，我就覺得非常之安心，非常之覺得非常之舒服。我此刻我都已經忘記咗對面仲有個 SUV， 因為我根本就睇唔到，淨係睇到以下嘅畫面，我就覺得非常之溫馨啦。呢個男子又向我咁子行過嚟之後，就好似注入我身體裏面，之後就消失咗。但係咧發生咗咩事咧，我又唔知。後邊我睇到我部車所有氣囊都彈晒出嚟。之後咧啲玻璃爛晒，保險評估咧就話你部車已經報廢，唔使再整，已經報廢晒啦。哇！我心諗咁大件事，我一啲 feel 都感覺唔到，即係感覺唔到咧好大嘅衝擊啦，又感覺唔到害怕啦。因為我最擔心嘅係我嘅仔仔啦，因為佢坐喺後邊，因為佢咁細年紀，我怕撞擊我哋會反車啦，同埋佢會挫親佢啲頸啦，同埋即係啲骨啦，因為佢畢竟年齡太細。之後我第一時間就問我個仔仔：你 O 唔 OK？怕唔怕？
我姐姐同我講咩事都冇發生過，佢根本就唔覺得害怕，佢就覺得冇事發生，同埋都冇受傷害。我即刻幫佢 double check 啊，睇下有冇整親邊度啊。佢就話乜事都冇發生過，我就覺得非常之神奇。嗰刻開始，我就堅信嗰個男子應該係主耶穌，我就相信佢係我哋真神。其實主耶穌會愛着我哋每一個人，只要我哋願意嚟到佢嘅寶座面前認罪悔改，無論我哋有幾重嘅擔，佢都願意，主耶穌都願意為我哋承擔，我哋先可以得到真正嘅喜樂，真正嘅平安，我哋先可以得着永遠嘅生命。4月5號復活節嘅時候，我又翻到嚟教會，聽到牧師講話，同埋係復活節嘅 moment，我就覺得非常之感謝主。佢真係救咗我一次，俾咗我一個新嘅生命。喺呢度咧，我都要好感謝李牧師啦，同埋 Miranda 啦，同埋 Jace 啦，唔知 Jace 有冇嚟？主內嘅兄弟姊妹咁關懷同幫助我，令到我感覺到主個大家庭非常之溫暖。多謝大家。你承唔承認你自己係一個罪人啊？我承認。你願唔願意接受耶穌基督做你個人嘅救主呢？我願意接受。你願唔願意一生嘅愛佢、服侍佢，用你嘅生命成為一個見證，帶領其他人嚟到相信佢呢？我願意。Jason 弟兄，因為咧你心裏相信耶穌基督係你個人嘅救主，你口裏宣告承認，我現在奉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嘅名為你施浸，阿們。